請問佛書太多或者太舊，點樣處理？可唔可以環保？快啲攞去環保，讓佢有個第二期更好嘅生命。佛經都唔怕，否則嘅話淨係識印。啲人成日話印經好大功德，於是大悲懺又印，楞嚴咒又印，金剛經又印，阿彌陀經又印，四識經又印，五識經又印，乜都印。印完晒之後，自己業力依然燒唔到，開始懷疑啦。又話印經功德殊勝行，唔係，你印個經必須要做到點樣你有功德啊嗱？唔係就咁擠喺經櫃裏邊，而係每個人能夠信受奉行，睇你部經嘅人能夠信受奉行，你印經嘅功德你先至業。所以而家我哋嘅中心你知唔知啊？個個印完之後就話：師傅我有幾百部金剛經啊！師傅我有1000部三字係念啊！你要唔要啊？起初我都好開心，好，你印咗我唔使印啦。哇，整下唔對路，個星期都有人話攞經嚟，所以唔好咁迷信，話印經功德好。你處理好啲經，你更有大功德。太殘太舊已經唔咩嘅，攞去 recycle 唔使驚。有因果，你自己孭佢，唔好怕。